城門河超靚嘅燈飾，但係佢唔中意佢嗰陣時真係擺喺啲下。好，我哋可以行下睇下先，好靚啲燈飾。地下又有一嚿，地下都有一嚿，河嘅兩邊都有，去到對面都有。我哋再睇下呢個河嘅燈飾，非常之靚，好特別。一路去到另一邊，沿途都好多人喺度打卡。好，差唔多行到落底邊啦。啲燈都好靚，好係咁。